大家好啊！我哋介紹呢一間咧叫做天成冰室，九龍灣天成冰室。一啲係舊式嘅茶餐廳，門口咧係有呢個賣麵包嘅櫃嘅。你睇到個菠蘿包好大個，17cm 長差唔多。個菠蘿包咧，個雞尾包咧17cm 長。呢度咧都差唔多有8cm寬，呢度有差唔多11cm 啦，11cm 啦，高咧就8cm，高就8cm。13蚊3個咧就有大嘅提子餐包啦，冇餡嘅餐包啦，仲有菠蘿包啦，同埋雞尾包，13蚊3個。正價嘅話咧就5蚊1個，佢仲有其他麵包嘅，嗰啲就會貴啲。就13蚊2個，譬如係火腿芝士包啊，即係一啲有餡嘅麵包會貴啲嘅。呢啲普通嘅菠蘿包咧，佢呢啲咧你見到其實而家仲係脆嘅。你買咗翻去咧，如果你想食再脆啲嘅，可以氣炸或者焗一焗2分鐘度咧，佢個皮脆翻咧。加一刀搽牛油咧，菠蘿油，自己喺屋企整咧平好多，13蚊3個，即係4蚊到1個。你見到咁大個係好抵食嘅。講多一次，九龍灣嘅天成冰室係啦，即係呢一啲好舊派嘅冰室。佢除咗呢啲麵包之外咧，仲有啲茶餐都好好食嘅，譬如沙爹牛啊，仲有係炸雞髀啦，仲有啲係快餐嘅炒粉麵飯、星洲炒米啊、炒河啊嗰啲都係 OK 嘅。